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做一個細個嗰陣時，我成日出街咧都會食得到嘅，咁啊就係螞蟻上樹啦。咁啊呢一個餸咧，我而家諗翻轉頭，點解我成日都食得到咧？就係因為我啲屋企人咧嗰陣時就覺得粉絲同呢一個肉碎啊，小朋友食咧就最啱啦咁樣。咁我都記得咧，依稀記得啦嚇。佢哋咧嗌呢一個螞蟻上樹嗰陣時咧，都會同嗰個 waiter 講話走辣啦，唔該咁樣。今日咧我就係想重溫下呢一個感覺，不過我會加翻少少辣嘅嚇。OK， 好，即刻開始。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搞下個粉絲先啊！咁啊，呢一個粉絲咧，我就喺街市度買嘅。咁佢哋咧就係叫啲叫做馬尾絲，即係咧好似一條馬嘅尾巴咁樣啊。點解咁講咧？就因為咧嗱，你會見到呢啲馬尾絲咧，就係一條條嘅啫，唔係好似咧平時我哋買嗰啲粉絲咧一卷咁樣嘅。咁點解呢個好咧？就因為佢一條條咁樣係好容易煮嘅，因為你炒嗰陣時咧，就唔會搞到一嚿嚿，又唔使剪啊！呢一個長度咧，我就覺得係啱啱好嘅。當然，如果你覺得都係長嘅話咧，你可以將佢剪一半咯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啲馬尾絲咧浸水先。好啦，咁啊有啲粉絲喺度浸，我哋就去切其他嘢啦。首先你去搞嘅咧就係可以搞呢一個蒜蓉啦，同埋呢一個薑蓉嘅。咁啊，我一早咧就係搞咗噶啦。咁啊呢一個咧就磨好咗，咁然後咧就擺個細碟度啦。最好咧就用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咧如果你唔用保鮮紙包住佢咧，啲薑咧乾嘅會。咁啊呢啲蒜頭咧亦都，啲蒜頭咧亦都會乾，咁就冇咗嗰個味道噶啦嚇。咁用保鮮紙包住佢，跟住咧我哋就切乾葱嘞噃。咁我哋就切開一半先啦，然後咧好似洋葱咁切啦。嗱呢一個切法咧，其實嗰啲乾葱咧係會靚仔啲，一粒粒嘅。咁啊當然你覺得喂，使乜咁靚啫？咁炒埋一碟嘅啫，冇問題㗎嚇。既然你嘅要求係咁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就咁用佢都 OK 嘅。好啦，切完乾葱咯喎，跟住咧我就會切一個我自己呢一個螞蟻上樹嘅 secret ingredient。咚咚，其實有幾 secret 咧？呢一個咧就係一啲潮州嘅醃菜嚟嘅，叫做貢菜嚇。嗱，其實咧就係用啲白砂糖啊、醋啊、水啊咁樣去醃咗佢之後咧，咁啊〜有啲酸酸甜甜嘅感覺啦，咁啊跟住咧就幾爽脆下嘅，咁我中意咧就加落去呢個螞蟻上樹，咁啊有翻啲特別啲嘅味道同埋咬口喺入邊嘅，咁啊而家咧就切咗佢先，好攞出嚟，呢個咧我哋就咁切佢就 OK 啦，切好晒，放翻喺度，好啦，個貢菜咧就切好咯噃，跟住咧我就想再切一啲嘢嘅，就係咧。我呢個免治豬腩肉啦，嗱做螞蟻上樹咧，我哋就想啲肉咧就靚少少，即係 fine 啲啊，因為咧個名叫做螞蟻上樹啊嘛，我哋咧就想佢再細粒啲嘅。嗱，其實咧呢個免治肉咧，佢搞完之後咧喺街市咧已經係夠你煮噶啦。不過假如你想再 fine 少少嘅話咧，你可以再剁一剁佢嘅，咁咧嗰啲肉嘅size 咧就會再細啲噶啦，炒出嚟。好，搞掂咗個豬肉啦，而家我哋切埋最後一樣嘢，就係葱啦。好，切葱，咁樣將佢切埋一個短啲嘅 size 咧，又會慳啲時間，亦都會全部都齊整啲啦。好，揾個碟裝住，所有切剁嘅嘢經已搞掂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煮咯噃。首先咧，當然就係燒熱咗個鑊先啦。好啦，你見到佢咧已經係出煙嘞噃，咁我哋落啲咁多油，唔使太多，因為咧呢個豬腩肉都會好多油噶啦。咁啊，由佢咧喺呢個鑊入邊咧煎一陣先，唔好咁快咧就起晒喺度炒，因為咧你一落個鑊咧，其實嗰個溫度係會降低嘅。咁你降低之後即係炒咧，咁佢有機會係黐嘅。咁啊，由佢咧就係煎一煎先，咁樣咧佢就退咗咧嗰個面咧就唔會黐噶啦。咁啊喺你而家炒緊嘅時候咧，盡量咧就將佢整散佢。
咁你用個鑊鏟咧咁樣去撳下佢咧，佢就好容易散㗎啦。咁你用五花腩去做呢一個免治肉嘅好處咧，就係佢有油分啊，除咗會香啲之外啦，咁亦都會咧冇咁容易黐嘅。嗱，假如咧你冇之前去切一切嗰啲免治豬肉嘅話咧，佢會更加大粒㗎。咁你而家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係會細粒少少嘅。咁樣咧就襯翻螞蟻上樹呢一個名啦。好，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可以放啲乾葱落去咯。咁你兜到咧你聞到啲薑葱嘅香味咧，咁啊即係 ready 㗎啦。大概咧30至到45秒到啦。我哋嘅火咧就係用呢一個中火嘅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啲薑蓉啦，然後咧蒜蓉咯。因為啲蔬菜咧就吸咗少少油，所以我哋可以放翻多啲咁多。然後公菜、豆瓣醬、紹酒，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呢一個雞湯同埋水嘅混合體嘅。然後咧喺呢個時候你可以較翻呢一個細火咯。跟住咧我哋就落砂糖、老抽、生抽、蠔油，撈勻咗佢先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煮翻滾佢喎。你可以咧較翻去中火就要煮翻滾嘅。咁啊頭先咧我叫大家轉細火咧，就係希望咧啲嘢唔好突然間咁大陣仗，即係咁大火啊！一就落生抽啊、豉油咧，太緊張啊咁樣，跟住咧搞到一鑊粥咁樣啊。其實咧細火咧係方便大家去落其他調味料嘅啫 ，OK？ 如果你有信心嘅話咧，繼續用中火都得㗎，繼續佢煮唔使嘥時間㗎嚇，純粹係希望大家簡單啲咁樣去做嘅啫。好，再答一答頭先你心入邊可能會諗緊嘅嘢，咦？點解你唔爆香啲蒜頭同埋薑先啊？咁樣嗱，如果一開始就爆嘅話咧，嗰啲蒜頭煮得耐，佢燶咗就會苦噶啦。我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噶啦。咁我哋係要嗰個蒜頭同埋嗰個薑嗰個味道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差唔多到中後期先至放落去煮佢出嚟嘅嚇。OK， 你如果想爆香佢都得，咁啊但係咧你就要好快手咯，所有嘢都。咁啊，今次呢一個咧就係家庭版。方便啲、慢啲，咁啊大家可以煮到一個餸出嚟嘅 ，O 唔 OK？ 好啦，好啦，咁啊而家滾咗咯噃，咁我可以較翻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我哋啲粉絲咧都已經係浸腍咗噶啦。嗱，頭先我講過咧，呢一個長度係 OK 嘅，不過今日咧我哋就想示範一次，如果剪咗之後咧炒出嚟個樣係點樣嘅，咁你喺屋企咧都可以做，咁啊呢一個咧就會方便啲。即係喺屋企咧做咧就冇咁瀨氣，但係咧剪短咗咧嚇，咁就冇咁靚咯，就係咁啦。不過咧就方便啲煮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你見到佢咧已經係滾緊咯，咁我哋再撈一撈佢啦，其實已經好香啦。跟住落啲粉絲啦。咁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我哋要等呢一個粉絲咧慢慢咧索晒啲汁液。落佢自己嗰度㗎，咁啊呢一個步驟咧，其實咧就需要少少時間嘅。咁你用呢一個中火或者係中大火咧，去慢慢煮佢就 OK 㗎啦。咁你一路煮嘅時候咧，都要一路咁樣去炒㗎喎嚇。嗱，煮到咁上下咧，你會開始聽到一啲咧就係滴滴答答咁樣嘅聲啦，即係話咧佢嗰啲水咧就開始收緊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就要留意啦，因為咧有機會咧突然間咧係可以好突然㗎嚇。就係話，咦！突然間冇晒水嘅咁樣，咁你要留意啦。就算係咁都冇問題，咁你咪黐啲咁多喺鑊咯 ，OK 嘅。好啦，咁你見佢就嚟乾身嘅時候咧，你係預備定你個葱咯喎。好，有少少黐咧，真係 ready 啦嚇！我啊中意咧乾身少少嘅，乾身少少 ，OK， 食得㗎啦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喎，好開心啊！粉絲好入味，我就覺得啱啱好夠乾身，
肉咧又唔係太大粒，啱晒我覺得。好啦，讚夠自己啦，幾時到你自己讚下自己都跟到呢一個餸嚟煮咧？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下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好，食嘢啦喂！Very good。